歡迎翻到嚟澳門早晨時間，今日嘅專訪環節啦，會講下減重心理㗎。我哋邀請到澳門心理學會會員大會秘書張啟希先生啦，同我哋傾下偈㗎。早晨 Rico。早晨你好。係啦，講到話減重啦，其實不外乎就係話食少啲嘢啦，做多啲運動啦。點解我哋仲需要講到話減重心理呢一方面呢？其實啦，我覺得講呢個少吃多動啦，其實講得好簡單嘅，咁但係實際做起上嚟嘅時候咧，通常都會失敗嘅，因為我哋人類咧就唔係機器咁樣或者電腦咁樣啦，輸入一條指令啦，我哋就一定做到嘅。因為好多時候減重失敗嘅原因啦，都係因為忽略咗心理嘅呢個部分嘅，係啦，好多時候啦，我哋係咁食嘢，食好多零食啊、甜嘢啊，好多時候都係因為想安撫我哋嘅情緒、心理嘅部分啦。係啦，再加上其實係原始啲嘅，我哋嘅祖先嘅年代啦，你餓咧，你節食咧係代表住饑荒，咁呢個時候大腦就會響起一個警報啦，就會話俾你聽，你係咪經歷緊一個危機啊、饑荒啊？反而呢個狀態會令到你更加渴求一啲高脂肪、高熱量嘅嘢食。咁好多時候如果我哋唔搞掂呢個情緒嘅部分啦，我哋淨係靠一啲所謂嘅意志力啊，逼自己去做多啲運動嘅時候，其實減肥就好容易失敗嘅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即係或者好多研究都發現，其實我哋首先啦要搞掂咗我哋自己心理嘅呢個部分，你嘅身體咧先可以跟上你嘅減肥嘅計劃嘅。即係心態決定一切啦。咁即係將呢個減肥咧慢慢融入到我哋嘅生活當中，就唔係逼自己去做，去形成一個壓力咁樣嘅。咁但係好多時咧，我哋話去快速去減重啦，就會採取一啲比較極端少少嘅手法嘅。咁喺心理學當中咧，有邊一啲係屬於唔健康嘅減重心理啊，或者係行為咁樣咧？咁喺臨床上面咧，其實我哋最驚見到嘅一類叫做 client 啦，就係一啲叫做飲食障礙嘅一啲病人，就係我哋成日聽到嘅厭食或者叫做暴食嘅一啲嘅人啦。咁佢哋喺呢啲嘅狀態之下咧，通常佢哋可能佢會將自我嘅形象啊、自我嘅價值啊建立喺一個體重機嘅數字上面啦。咁當佢哋睇到呢啲數字唔係咁滿意嘅，佢哋自己心目中嘅期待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採取一啲可能極端嘅節食啊，可能3幾日唔食飯啊，或者咧可能就會買一啲來路不明嘅一啲減肥藥啦，甚至係我哋最常見嘅一啲叫做催吐嘅行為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減重嘅原意好多時候初衷啦、原意啦，好多時候都係想個身體更加之健康嘅。咁但係咧當佢哋可能出現到啱啱我所講嘅呢啲行為嘅時候咧，其實咧大腦咧會累積咗好多嘅壓力啦，然後令到我哋嘅身體啦都分泌咗好多壓力嘅荷爾蒙啦，而且長期嘅飢餓嘅狀態之下啦，其實我哋成個身體嘅內分泌都會失調嘅，咁反而咧呢個時候會令到你嘅身體好唔健康。咁呢個減肥嘅減重嘅行為咧，可能就本末倒置咗，因為我哋原本係想身體更加之健康，但係咧卻就更加之唔健康啦。咁所以如果真係出現咗啱啱我所講嘅呢啲嘅節食啊、極端嘅節食啊，然後之後催吐啊，甚至係對食物有一定嘅恐懼嘅時候啦，可能需要呢個時候需要嘅並唔係一個減肥嘅餐單，而係一啲專業嘅心理嘅支援咁樣嘅。始終真係欲速則不達啦，即係減肥咧就係冇一個捷徑嘅，因為始終咁樣做咧係非常之傷身噶嘛。但係好多時咧，即係講到減重啦，就會覺得話好痛苦啊，又要克制食慾啊，呢樣唔食得，嗰樣唔食得咁樣啦。咁其實咧，即係遇到壓力嘅時候，特別容易想食一啲甜嘢啊，又或者係高脂肪啊、香口嘢咁樣啦，即係呢啲所謂嘅 comfort food 啦。咁心理學上面咧點樣解釋點解我哋會有呢一種諗法或者念頭嘅咧？咁其實我哋心理學嘅研究啦，一路都發現人類咧係享樂原則，迴避痛苦嘅。咁即係我哋嘅人嘅大腦啦，就中意靠近嗰啲令我哋舒服放鬆嘅嘢，而迴避嗰啲會令到我哋痛苦嘅嘢。咁我哋試諗一下，我哋平日可能翻工，日後翻工，哇已經累積咗一堆嘅壓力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可能夜晚放工嘅時候，你又要節食啦。咁其實咧會令到你個大腦咧係非常之痛苦嘅。咁其實我哋嘅大腦咧都有所謂嘅心理嘅保護機制嘅。咁當我哋真係好痛苦嘅時候咧，我哋大腦本能咧就會去揾一啲會令到我哋快樂嘅嘢，去平衡翻我哋嘅心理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其實一啲研究就發現一啲高脂肪啊、高熱量啊，甚至係一啲好香口炸嘅嘢咧，其實會令到我哋一啲叫做多巴胺，即係掌管我哋快樂嘅神經傳導物質啦，
大量咁樣分泌，咁所以我哋一食呢啲食物嘅時候咧，我哋通常咧我哋都停唔到口嘅，越食越多咁樣嘅。咁所以其實喺呢啲時候啦，我哋如果淨係靠意志力去撐住，哇！我唔可以食呢啲嘢，其實係十分之痛苦，而且會令到我哋心理出現好多嘅負面嘅情緒啊、負面嘅感受咁樣嘅。咁其實咧，即係咪遇到呢個情況咧，我哋可以做其他嘅嘢咧，去分散注意力，等我哋唔好諗住一直係掛住啲高熱量嘅食物咁樣咧？的確係啦，即係好多時候我哋食嗰啲高熱量食物啦，因為係我哋可以隨手可得嘅，係啦，所以我哋應該要將呢啲高熱量嘅食物收埋，係啦，收埋喺一啲我哋唔係隨手可得嘅地方，或者我哋唔係咁容易見到嘅地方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都可以比較控制到呢啲行為嘅。咁其實咧，我發覺有好多人咧，即係可能呢一排食少咗啦，就會覺得好似瘦咗啲啲喎。但係咧，同朋友或者屋企人咧出去聚會，就食咗一餐好豐富嘅大餐，就好似有少少肥翻喎，就會覺得咧，即係好似我前功盡廢咁樣啦。咁後尾咧，仲可能會越減越重添。咁如果係遇到呢個情況嘅話，我哋應該點樣去應對咧？咁首先了解一下呢種心理嘅狀態啦，我哋叫做全有全無嘅一個心理狀態啦，即係我哋成日講嘅完美主義嘅一個陷阱啦。好多時候啦，我哋可能見身邊嘅同事啊減肥，今日我發誓我絕對唔飲呢啲廢水，唔食呢啲零食。咁但係咧好多時候咧，佢哋都會失敗告終嘅。咁反而咧，我見到佢哋呢啲時候咧，佢哋會食得更加多嘅，係啦。咁就係佢哋嘅心態就係我達唔到呢個目標，我就失敗啦。所以我喺呢個時候啦，我反而會食得更多。呢啲叫做情緒性嘅進食啦，係啦。然後就係第二點就係啱啱我講你講到嘅可能朋友啊，即係呢啲勸你應該食多啲嘢啊咁樣。其實呢啲叫做同齊嘅效應咧，其實我哋人類咧係有所謂嘅從眾心理嘅。你見到身邊嘅人食多啲嘅時候咧，你好自然就會都食得多啲嘅，係啦。同埋有啲時候我哋出席聚會嘅時候啦，如果你唔食呢樣唔食嗰樣嘅時候，啲朋友就會勸你，你已經咁瘦啦，使鬼減肥咩？咁喺呢啲時候咧，可能如果我同佢講，我而家減緊肥，咁通常咧朋友會繼續勸你嘅。咁所以喺呢個時候，我哋不妨換一個講法，可能就係呢排可能調整緊我嘅腸胃，可能我真係唔食得呢樣嘢，或者我哋下次再一齊食啊。咁呢個時候可能你嘅朋友咧都唔會勸説你，或者你自己心理上面都唔會有一個被剝奪嘅感覺，咁會比較好啲嘅呢種處理方式。即係簡單嚟講，就係遠離損友係嘛？即係為咗自己嘅健康着想咁樣啦。咁樣如果譬如即係我哋自己嘅心魔咧，係即係要控制翻自己嘅心理係好重要噶嘛。咁譬如真係遇到一啲譬如我哋好似有個反彈嘅情況出現啦，即係減重嘅反彈情況出現啦，我哋應該點樣去調適即係自己嘅心態，等自己唔好覺得話我好似嘅成功好似功虧一簣咁樣啦，即係可唔可以將佢慢慢變成一個我哋嘅減重習慣咁樣咧？當然係啊，即係我打個比喻啦，有時候我哋可能真係唔小心食多即係。唔覺意食咗個零食，就我好多人會覺得功虧一簣嘅。咁但係我打個比喻就係，我哋行樓梯嘅時候，如果我哋係其中一級撲倒，我哋唔會碌落去即係呢個第一層重新行過噶嘛。咁喺呢個時候其實減肥都係一樣嘅。我哋喺呢度棘咗，可能食咗件蛋糕，食咗件零食唔緊要嘅。你聽日恢復翻你嘅正常飲食，然後或者你可以落街行多幾步路去做翻一個補償，係啦。咁呢個時候就唔好即係要懲罰自己呢樣嗰樣，令到自己心理壓力好大咁樣。其實減肥咧就係慢慢嚟嘅，係啦，唔急得嚟嘅呢啲嘢真係。咁如果由而家開始咧，即係設立一個減重嘅目標，從心理學嘅角度咧，應該點樣去訂立一個減肥嘅方案咧，先至唔會令到自己咁容易半途而廢咧？咁首先我要強調一樣嘢啦，減重嘅行為其實係一種行為改變嚟嘅，行為改變咧係階段式嘅進行嘅，係啦，咁唔係話即係好似我一開始講啦，唔係我哋人類唔係機器嚟嘅，唔係輸入一條指令啦，我哋就好完美地可以變到一個好瘦嘅人咁樣嘅，咁所以喺設立一啲行為改變嘅計劃嘅時候咧，我哋首先可能唔可以將我哋嘅目標放得太大嘅，好多人佢會咁樣設立目標，一個月我要減10 kg， 咁其實呢樣嘢咧，可能係非常之困難，甚至係達唔到喎。咁但係當佢哋又達唔到呢種目標嘅時候咧，佢哋會感覺到好多嘅挫折感啊，好多嘅即係我做唔到啊嘅呢啲嘅感覺啦。咁所以反而咧，我會建議大家可以將減肥嘅目標切成好細份嘅，
同埋係比較容易達到嘅目標。譬如我今日或者呢個禮拜，我每一日要飲2公升嘅水啦，係啦。咁其實呢樣嘢唔係話好難去做到嘅，係啦。咁當我哋真係做到呢個行為嘅時候啦，我哋再逐步去升級，將我哋嘅呢個減肥行為，可能我今日翻屋企嘅時候，我提早2個站落巴士，咁我行多幾步路，係啦。咁當我哋真係每一日可以累積到呢啲，我真係做到喎呢一種成功感嘅時候咧，減肥行為咧先可以繼續持續落去嘅。明白啦，即係減重咧，其實係一個持之以恆嘅一個方法。最啱咧就係制定一啲適合自己嘅做法啦，將佢融入到我哋嘅生活當中，變成一個習慣咧，就唔係一個壓力咁樣逼自己咧，先至係一個最好嘅減重方法嚟㗎。今日咧多謝 Rico 嘅分享啦。